好開心能夠喺26年嘅拉法基金年會同大家一齊做一個工作坊。咁今年嘅主題咧就係即係一種對於未來嘅模糊。我哋好容易會有一種嘅焦慮啊、不安啊，甚至一種嘅無力感。咁我哋可以點樣去面對咧？咁啱咧，我就最近喺西藏翻嚟。咁通常都會係即係我哋喺西藏去嘅地方係4000到5000米，或者5000幾米嘅高山上邊。同呢個世界嘅情況好似，就係喺山上邊係變化多端，經常係大霧，經常係即係睇唔到遠，甚至前邊嗰一步都好蒙查查。咁喺高山上就好危險嘅，因為啲路好窄嘅，同埋變化好多嘅。其實有時人生都一樣啊，好多嘢喺呢個社會 AI 嘅好快速嘅，即係佢嘅出現喺好多個行業或者好多嘅對我哋生活上有好嘅影響，亦都有唔好嘅影響，亦都有好多嘢要適應。咁或者係呢個世界嘅天氣嘅變幻，亦都一樣。亦都係好多嘅扭轉性，或者咧係好多頻密嘅。譬如最近都有一啲嘅係除咗地震火災仲有就係一啲係疫情一啲病毒呢啲會重複又重複喺你唔預知嘅時候會出現。咁我哋係好容易會係跌咗落去擔心啦、憂慮啦，或者甚至成為焦慮啦、好緊張，可以點樣咧？當我哋冇能力去應對，或者覺得我哋覺得舊嘅方法唔得嘅時候咧，咁我哋好容易又會咧去咗一個焦慮不安嘅情況啦，因為應對唔到以前嘅方法唔得，我而家仲可以點？甚至會產生一種無力感啦，即係話呢個方法又唔得，嗰個方法又唔得。有一種嘅無能為力啦，而呢種無力感咧，又會令到我哋嗰個焦慮不安又會加大嘅，所以不斷喺度係一個惡性嘅循環。等於天氣一樣，我哋可以預知，但係我哋唔可以改變。佢落緊雪，唔可以叫佢唔落雪；刮緊大風，你都唔可以叫佢唔細風啲，控制唔到嘅。但係我哋控制到嘅咧，喺我哋裏邊，等於喺山上，我哋預備我哋嘅衣物足夠啦。大風大雪嘅時候，着厚啲啦。或者係呼吸嗰個氧氣稀薄嘅時候，我係帶咗重嘅裝備，一啲嘅氧氣嘅機啦，咁可以幫自己呼吸啦。或者當你頭痛頭暈嘅時候，可能一啲急救或者一啲緊急嘅葡萄糖一啲嘅糖分嘅補充啦，咁呢啲嘅準備咧，都會俾我哋有能力啲去面對嗰啲變化嘅天氣，覺得自己係能夠掌控到多啲嘅。咁所以我同大家分享嘅咧，呢個工作坊，我哋都冇辦法去 fix 外邊，但係我哋能夠幫助自己嘅身體做好準備。咁我就最近都係即係發展咗一套叫做咧舒心減壓操。咁其實咧係上帝佢做我哋嘅身體好好，即係咧有好多我哋活動可以透過呼吸，透過唔同嘅活動，同埋透過我哋嘅心思意念，去讓我哋內心平靜安穩。當我哋平日操練自己有個平靜安穩嘅心，外在變化嘅時候，我哋識得點樣去個身體先去應對。譬如話喺高山上邊，我感覺到呼吸有困難，或者手有啲麻痹有症狀嘅時候，我哋就會去做一啲即係深呼吸，一下一下咁樣去幫自己深呼吸，同埋去吸個氧氣。咁平靜落嚟咧，好快身體就會調適，然後去應對翻當時嘅環境。咁而家都一樣嘅。如果我哋平日都會多練習呢個舒心減壓操，讓自己安心，即係嗰啲憂慮
焦慮嗰啲日日清，嗰啲不安日日清，然後咧就為我哋自己身體嗰個帶動一啲嘅運動，帶動咧氣循環好，有個同埋嗰個呼吸，幫自己咧能夠咧可以平穩到心情，咁就可以幫助我哋去應對到唔同嘅狀況。無論而家模糊不清，我哋要等候嘅時候，就做好呢個準備啦。當環境有變化嘅時候，我哋就會喺我哋平時呢啲嘅練習裏邊，幫自己身體咧係做一個調節啦，係幫自己減壓啦。咁所以呢個舒心減壓操咧，其實係幫助我哋身心靈穩定，然後我哋有力量去面對嚟緊嗰一啲嘅改變，或者喺等候裏邊，我點樣做好準備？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調節自己上帝俾我哋呢個身體係最有效，同埋我哋真係落實最容易做到成為自己嘅幫助。天氣我哋控制唔到嘅，但係我哋準備好自己咧，我哋就有能力去面對。咁呢個咧係我哋呢個工作坊想帶出嚟嘅一個嘅信息。咁希望大家到時一齊嚟到參加啦〜